咁第3日咧出發去奈良之前呢，咁我哋首先一早咧就去咗呢個黑門市場度食咗魚生先嘅。咁咁啱咧，我哋就撞中咗電視台拍嘢啦。咁我哋因為佢係講日文嘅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唔知佢講緊啲乜嘢啦，同埋又唔知咩電視台拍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做路人咁樣路過咗啦。咁我哋就揀咗一間叫黑門三平嘅，咁就入咗去食刺身啦。咁呢度真係應有盡有㗎，咁佢就好似我哋香港嘅超級市場咁樣啦，就擺晒出嚟俾你慢慢揀嘅。咁你就揀完之後呢，咁就再去收銀處嗰度俾錢，跟住就再揾位，咁就可以坐低喺度慢慢食㗎啦。而家要食嘢啦！帶個三文好甜啊！好甜啊！影晒而家出發去奈良啦！嗚呼！耶！咁話咁快呢，我哋咧就搭到去奈良啦。咁一出呢，就會係一條商店街嚟嘅，咁就應該係向右轉，咁就會見到呢條商店街噶啦。咁一直向前行啦，跟住佢都會有指示牌呢，咁指示你呢去呢個奈良公園嘅。其實嗰日嘅天氣咧都係非常之熱㗎，咁你都見到啦，我着晒背心咁樣，其實都出晒汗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喺街邊咧就買咗呢個綠茶雪糕食啦。但係真係估佢唔到咧，街邊任何一間嘅綠茶雪糕咧都係超級好食㗎。咁一直向前行呢，咁就會見到呢有好多鹿呢，咁就聚集咗喺嗰度啦。咁你就會見到一個牌就咁就寫住奈良公園嘅。咁樣呢，咁我哋就正式到達咗呢個奈良公園啦。咁就你可以喺嗰度買鹿餅呢，咁就係餵嗰啲鹿啦。咁你就真係去到嗰度真係要小心啲啦。咁就因為呢，如果你唔俾嘢佢食呢，咁佢就會一直咁樣跟住你啦，同埋用啲鹿角呢去撞你 pat pat 嘅。咁餵完鹿呢，咁我哋就繼續向前出發，咁就去呢個春日大社嗰度就去參觀一下。咁其實呢，都係沿住一直一條路啦，同埋睇住嗰啲指示牌呢，咁就會可以去到噶啦。不過呢，如果你真係要入去嘅話呢，咁真係要預充足啲嘅時間，因為其實嗰度都要行好長好遠嘅路㗎。咁全程行完之後呢，咁我哋返去商店街嗰度呢，咁就去食冬甩啦。之後呢，就出發呢，就去神戶嗰度呢，去食和牛嘅。咁其實呢，我哋去到嘅時候呢，已經6點啦。咁我哋食飽咗之後呢，其實已經係當地呢一個好夜嘅時間嚟㗎啦，7點幾8點鐘。
咁所以呢，同埋我哋返去嘅車程呢都比較遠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食飽咗之後都冇乜點行街呢。咁我哋就直接呢搭返車返去民宿嗰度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